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JY 鬼故事，我係 Justin。嗱，咁今期咧睇標題都睇到啦，咁就係講呢個咧關於呢間非常之出名嘅醫院啊，港醫院。咁啊，其實港醫院而家已經結咗業噶啦。嗱，咁啊，有關於醫院裏邊嘅鬼故咧，咁其實就喺好多唔同嘅醫院裏邊都有發生啦。咁啊，點解港醫院咧佢會較為聞名一啲咧？咁因為咧，其實喺當時嚟計咧，就嗱，陣間我會澄清下呢樣嘢，都唔係叫澄清嘅，即係或者叫做即係更正少少啦。咁啊，就話咧，因為好多時當事人嚟計啊，就話香港當時嘅嚟講咧，有成嘅呢個流產嘅手術咧，即係合法噶啦。咁啊，都係喺港醫院度做嘅。咁啊，變咗咧，港醫院咧就即係俾人即係戲稱咗另一個名俾佢，咁就話佢咧就係依個即係墮 X 醫院啦。變咗呢個名咧，其實都已經咧就深入民心啊。咁啊，因為你講真，你專做呢啲流產嘅手術，咁啊，自然即係以民間嘅傳說嚟計，咁都會即係有好多怨靈啊，即係英靈應該話，咁喺裏邊啦。咁啊，所以就即係恐怖嘅事件自然特別多啦。咁就亦都真嘅，裏邊亦的而且確係有好多唔同嘅一啲靈異事件啦。咁但係咧，你就即係首先我哋講呢啲靈異事件之前咧，亦都要即係幫佢做少少更正啊。嗱，咁啊，大家咧就千祈就唔好咧，純粹就平時就，因為如果你就咁打字 search，你話港醫院鬼故咁樣的話咧，咁啊一定係得出話佢係呢個墮 X 醫院，咁啊，即係大家個印象可能都話會諗啊，佢淨係會做呢樣嘢嘅啫，咁啊其實就唔係嘅，咁其實佢係間即係綜合性嘅醫院嚟噶，咁即係咩醫療嘅服務都有嘅。咁而且咧，其實喺當時嚟計咧，亦都即係相當出名嘅喎。咁啊，亦都有人曾經形容過咧，佢當時嘅即係喺技術層面方面定係唔知邊樣啦。佢話咧係可以同養醫院咧齊名嘅，用過去服務嘅病人啦，亦都覺得咧佢其實係一間唔錯嘅醫院嚟嘅。咁所以大家就首先我哋第一件事就係唔好一面倒啦，就唔好諗住佢係一間專做墮 X 嘅啲醫院。咁啊，其實佢就係乜都做嘅，不過只不過咧佢就即係你唔可以將呢樣嘢就將佢污名化。咁其實佢本身嚟講係間正常醫院嚟嘅啫。咁但係咧，你話當中咁啊啲靈異嘅傳聞咧，咁啊的確咁佢亦都傳嗱。雖然好多人話佢有好多唔同嘅靈異傳聞啦，咁但係如果大家試下喺網上面搜索的話咧，其實發覺咧就冇乜嘅喎。即係佢講嚟講去咧都係幾句嘅啫，就話好犀利啊，成間醫院俾英靈包圍啊，即係之後冇啦。之後你話叫佢揾啲好確鑿例子咧，你好難揾到嘅。咁我都係幾經辛苦咧，先至話可以揾到當中一啲資料嘅啫。咁啊好啦，咁啊喺節目開始之前咧，首先要多謝咧以下嘅聽眾。咁佢哋咧透過咧超級感謝功能咧支持咗我嘅。嗱，好啦，咁啊而家錄呢段咧，其實係我事後補翻嘅，因為今集咧嗱，你陣間睇落去都會見到啊，唔知做乜事啊，部相機個有少少問題啊，咁啊對唔到焦，咁啊變咗成個節目個影像都勾鋪嘅。咁但係咧就勉強見到少少表情動作啦，咁啊因為即係我都要留翻佢啦，都算數啦。因為其實你即係表情動作都係表達嘅一部分啊嘛。咁所以咧，如果陣間大家見到今集出現咗呢個好朦朧嘅影像的話咧，咁啊唔需要奇怪，冇乜事嘅，係個機件有啲問題嘅啫。咁啊，但係影響到大家睇啊，咁啊又講句唔好意思先啦。好啦，咁啊唔阻大家時間，我哋開始啦。咁好啦，咁跟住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咧一個咧就見習護士身上嘅。咁我哋化個名俾佢啦。佢話因為佢講咗千祈唔好開名，咁啊叫佢做明美啦。咁啊明美咧個人係點樣嘅咧？咁係個後生女啦，啱啱讀完即係護士專業啦。咁啊個樣咧就生得好靚嘅。咁但係其實佢靚係同呢件事冇關，不過我順便講埋嘅啫。咁但係佢個人咧就真係幾靚得嚟咧，就幾嗰啲天真無邪嗰啲人嚟噶，即係唔係話而家嗰啲女仔賣萌啊嗰啲，即係唔係嗰啲嚟嘅。咁佢真係好，即係個人係好即係自然嘅。佢個心係即係諗住咧，即係由細到大，佢諗住即係做護士咧係幫人嘅工作，即係決心即係細細個已經立志要做呢樣嘢。咁啊，所以佢啊，心諗大個就係即係可以讀書啊咁樣。咁但係個人咧就好。即係好樂觀、好天真嘅，即係諗嘢咧，更加唔會諗啲古靈精怪嘢。咁啊，收尾咧佢就畢業咗之後咧，咁佢就即係要揾工啦，即係揾實習。咁啊，結果就喺港
嗰度咧就揾到個實習個位去做。咁啊，當時佢講翻，即係佢仲未係正式一個護士嚟㗎。佢話即係就算件衫咧着出嚟個色咧都唔同㗎。即係譬如你普通護士係白色咧，佢唔係白色㗎，佢到制服，即係可能係粉藍定唔知粉紅色咁樣，即係有啲區別嘅。即係證明佢係即係實習嘅啫，即係未係正式咁樣嘅。咁呢樣都唔係太重要。咁啊，即係講翻個情況嘅啫。咁就話佢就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就喺度做嘢啦。咁啊，做嘢之餘咧，咁佢啊個人咧就即係會同啲同學講話，我揾到工做啦，咁啊好開心啊，咁樣講會講噶嘛。咁啊之後咁我啲同學聽到之後咧，一聽到佢話即係問到邊間做之後，佢話講，即係咁樣講之後咧，佢啲同學就話吓，佢話講你都可以，佢話你小心啲喎，聽人講嗰度好猛嘅喎。即係阿明咪又話啦，佢話咩猛啊？即係啲醫生好猛。佢話唔係啊，嗰度好多咁嘅古靈精怪嘢㗎。即係阿明咪就話啦。佢話冇啊！喂，你做得醫生即係護士呢啲嘢，你讀書係咪已經講過咯？啲先生咪同你已經講過啦。好多時呢啲嘢咧，因為大家心裏邊咧，好多時聽埋啲即係啲傳言啊之類嘅嘢咧，喺個心裏邊有啲預設，咁啊變咗咧好多時你遇到少少事咧，即係就會杯弓蛇影啊，咁啊以為有古怪嘢嘅啫。佢話真實情況邊度真係咁多呢啲古怪嘢啊？你估恐怖片咩？咁啊，即係佢一心諗住冇呢個世界冇呢啲嘢嘅，冇可能。即係我加上佢做護士，我一心諗住幫人呢啲嘢，就算有啊，都唔會害佢嘅咁樣。即係佢又即係諗住咁樣。咁啊，於是乎佢好開心咁繼續做啦，完全冇理到佢啲即係同學嘅警告啊嗰啲嘢，做咗落去咧，咁又真係 O K 嘅喎。我唔知係咪真係個心唔凝住咧，咁啊佢又冇嘢。因為加上頭先都講過啦，間醫院其實佢本身係唔係專做埋嗰啲流產手術噶嘛，佢又有其他。正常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唔同嘅醫科裏邊嘅即係嗰啲工作，即係可以做噶嘛。咁啊，咁佢做落去咁都一切正常啦。咁啊，即係每個部門咁去實習，幫人每個部門咁啊試下咁樣啦。咁啊試咗差唔多成個半月啊，咁啊乜事都冇，一切都正常。咁啊早間夜間亦都翻過。咁啊收尾咧，但係就話過咗呢段時間之後咧，就試過有一晚咧就翻夜間。咁啊係令佢咧開始咧就覺得咧。有啲古靈精怪嘢，咁就點解咧？咁佢話嗰晚咧就翻夜間啦，咁啊唔知拎文件定做乜，咁啊其實係唔急噶，咁啊純粹可能即係拎啲文件搭 lift 要拎去第二度之類咁嘅嘢嘅啫。咁佢就嗰陣時其實已經過晒啲探病時間，或者係基本上冇人噶啦。雖然私家醫院有陣時係可以探病啦，咁啊但係咧呢個例外情況唔計住啊。咁佢就話咁佢等即係你搭 lift 嗰啲地方咧。咁你通常隔離就係啲走火梯，即係嗰啲樓梯之類噶嘛。通常啲佈局都係咁上下。咁啊，佢就話佢等啲期間咧，突然之間咧就聽到樓梯嗰度就有啲小朋友喺度玩嘅聲咧，就乒乒乓乓，即係好似喺樓梯上面走上走落咁嘅聲，就嘻嘻哈哈喺度笑。咁啊，之後佢啊奇怪啦，佢話咁夜冇理由有僆仔嘅喎。咁啊，加上咧。佢亦都冇諗過啲咩靈異嘢，因為咧通常啲人講都係話係嬰靈啊嘛。哇，咁嬰靈咁細個嘅啫，點會而家好似咁大個，即係識行識走，仲跑嚟跑去喺度玩啊咁樣，即係照計又唔對，時間上唔對啊。咁啊，佢更加唔會諗啊，所以咁啊，於是乎佢又奇怪，咁啊 lift 未到，咁啊但係咧就俾佢咧，即係望落去，你通常嗰啲樓梯嗰啲有道防煙門噶嘛，咁你中間有塊玻璃，即係望到去入邊少少噶嘛，咁佢就。有一眼就即係喺度等 lift 嘅時候咁啊，其實眼尾已經望住噶啦，見佢嘈，咁啊見到有一下咧就霎過咧，就好似見到有個靚妹咁嘅嘢，咁啊影像，即係佢仲話即係睇得好清楚嘅，紮住條孖辮，咁啊即係但係就好快啫，即係喺個譬如個防煙門係個正方形，即係唔係長方形咁樣呢個位咁樣啊，咁佢就霎咁啊一下嘅啫，1秒都唔到啊！你知呢個動作，即係就咁插咁樣過咗。咁但係咧，好明顯佢就即係睇得好清楚係個人影嚟嘅，即係而且個高度咧就大概佢話你係8歲度啦，即係8、9歲嗰啲咁上下大啦。咁啊又喺度即係繼續聽到佢喺度笑咁嘅聲啦。之後咧咁佢又滿腔熱誠啦，咁佢又唔係諗住鬧人嘅，咁佢諗住都係去到勸喻下啲僆仔，或者搞清楚話佢哋究竟即係邊度嚟啊？點解你哋喺度玩啊？咁樣嘅啫。咁啊，於是乎咧，咁佢就走過去咧，就打開道門啦。咁啊，諗住咁即係叫佢哋啦。咁啊，當佢一開門嘅時候咧，啲聲係冇消失，啲聲繼續嘅喎。咁啊，當佢一開門嘅時候咧，真係見到班僆仔咧，有男有女。咁啊，但係就唔係細個嗰啲嚟，真係，但係都有大有細嘅。即係你由
4、5歲至8、9歲不等啦。咁啊都有嘅，咁啊有男有女着唔同衫咁樣，但係佢話真係少少怪㗎啦。佢話佢哋啲衫咧就有個少少唔就即係唔係同一個時代啊！即係你譬如你嗰個佢嗰個年代應該就着翻佢嗰個年代啲衫啦，但係佢話佢啲小朋友有啲咧就着埋啲衫咧就似係舊陣時嗰啲人咧，咪啲僆仔咪有啲衫係求其啲嘅，即係粗衣麻布啲啊，即係冇咁靚咁。佢話咧，即係有啲就冇咁靚着得，有啲就好精緻下嘅着得。咁啊，總之但係佢哋就混埋一堆咧，就喺度玩咁喺度鬧。咁啊，當佢一開門嘅時候咧，見到佢哋咁樣咧，咁啊，第一件事即係都要扮下個大家，即係雖然佢個人好善良啊，咁都要扮下個大家姐咁啊，管啦。即係佢就話：喂，你哋做咩？咁即係咁樣講啦。咁佢一講，咁啊，成班咁嘅僆仔咧就停晒，咁啊個個咧就咁啊望住佢。咁即係明明見到咁樣就諗住啊好啦，咁啊開始就想問，即係問下佢哋究竟你哋咩人啊？點解即係仲喺度玩啊？咁樣喺度想講嘅嘢，即係時候咧，佢就話嗰班僆仔咧一見到佢，即係頭先仲望住佢啊嘛，佢就話班僆仔咧就開始咧慢慢咧冇答到嘅嘢啦，當然就，但係班僆仔就開始慢慢咧就透明咗，慢慢變咗透明咗之後咧就冇咗。咁呢剎那咧，明明開始之後，即係開始驚。喂，你就算你幾天真無邪，你見到咁樣，你都知見鬼啦，即係唔係外星人啦，起碼咁啊，就可以驚嗰剎那咧，突然之間咧，佢就突然之間個膊頭咧，一拍咗佢一嘢，咁啊嚇咗佢成個彈起啦，咁之後嗌咗一大聲之後，就轉身一望啦，咁之後咧，佢之後就嗰剎那佢就聽到把阿即係啲老人，即係老年紀大啲嘅女人嘅聲，咁啊同佢講，佢話：喂，靚妹唔使咁驚，我嚟啊！之後咁啊，明明一轉身一望咧。佢見到咧，原來係佢嗰個夜間嗰個清潔啊，叫嫻姐。咁啊，嫻姐都有啲年紀噶啦，咁都五六十歲噶啦，即係差唔多退休噶啦。聽人講佢已經，咁就佢話：你做咩啊？無端端做咩？即係喺度發呆咁樣。即係明明佢就話，即係捉住嫻姐嘅手啦。嗰時佢啱驚，揾佢捉住佢。佢話：喂，咪嫻姐，喂，頭先我見到啲好得人驚嘅嘢，肯定我冇睇錯噶。即係咁咪講翻件事俾嫻姐聽啦。之後嫻姐又話：佢話吓。佢話咁樣，佢話啊咁都俾你見到啊，咁之後啊嫻姐同佢講啦，話得啊，你唔使驚唔使驚，出翻嚟先啊，出翻嚟先啊，你要做咩啊？而家咁樣，即係咁佢話，即係我攞份文件去邊度咁樣啫。咁啊佢話我陪你，我陪埋你去啦，你唔使驚。咁啊於是乎咁啊佢啊即係陪阿明美搭 lift 幫佢去。咁之後咧嫻姐就陪完佢之後咧，咁啊乜事都冇啦。咁啊送完文件之後咧，咁啊 OK 啦，咁啊諗住又翻去自己嘅原本嗰層嗰度啦。咁啊，跟住咧，本來嫻仔就即係同佢大家上翻層樓之後就各散東西咁樣噶啦。本來諗住，咁啊就喺佢哋就即係一齊行就要分開嘅期間咧，嫻仔突然之間係停咗步，咁啊佢就話佢啊轉身同佢講啦，佢話靚妹啊，佢話其實你見到啲都唔出奇嘅，其實好多你啲師姐啊，其他人都見過噶啦，咁啊。你主要咧，其實咧都係未同佢哋咧就打招呼嘅啫。咁就話明明其實已經驚啦。之後佢仲講到樣樣嘢都唔係話即係似是而非喎，樣樣嘢都講到真嘅一樣咁樣喎。咁佢話即係未同佢哋打招呼，即係未同邊個啊？即係但係佢心裏邊已經知嘅。佢話未同班僆仔啊，即係嫻姐講。即係話明明話吓，咁點打招呼啊？又去後樓梯同佢哋打招呼啊？之後嫻姐又話：佢話唔係，佢話其實咁嘅。佢話佢其實呢度咧就有規矩，咁啊通常咧你啲師姐就唔會直接講俾你聽嘅。咁但係通常啲負責做嘅嘢清潔啊，或者啲老資深啲嘅姐咧，如果知道你哋啲護士，即係有啲人會異狀啊，有啲人真係唔撞嘅。佢話唔知點解，即係唔知係命格定係點樣啦。咁嗰啲佢哋唔會同你哋提嘅，即係成件事都唔會同你哋講，乜都唔會講嘅。咁但係佢話，既然你咁都撞到咧，即係你都係即係弱啲嗰啲人嚟嘅。佢話咁啦，我同你哋即係揾佢同佢打個招呼啦。咁啊打個招呼咧，之後就你喺度做嘢咧，就一定即係以後都乜事都冇噶啦。咁啊唔使驚嘅。咁啊之後阿明咪話好啊，即係佢當時都六神無主啊。咁你嫻姐好似即係佢嘅救命草咁啊。佢話佢講乜就講乜啦。咁啊佢話咁啊得，咁你跟我嚟啦。你而家得閒噶嘛？咁即係其實得佢話得閒，夜晚冇嘢做。咁啊於是乎咧，我就一齊入咗 lift。咁啊嫻姐咧，佢點撳咧？佢撳 lift。咁地牢喎，哇！即係話阿明明一睇佢話地牢，喂唔係話，即係佢仲要撳嗰層係殮房嗰層嚟喎。之後佢話嫻姐啊，你即係我啱啱見到啲咁嘅嘢，你唔係要帶我去殮房啊？
即係雖然其實佢做護士佢都唔係咁驚呢啲嘢，佢哋好大膽噶，即係佢去即係就算真係咧正常有經驗啲嘅護士咧都當好平常，即係有啲聽人講有啲護士即係一個人喺殮房度做啲登記或者唔知即係咩手續嗰啲嘢咧，佢都唔驚。咁但係咧阿明美仲係驚咯。阿嫻姐同佢講啦，佢話唔係啊，你唔使咁驚啦。佢話可能你都算好嘢，好少見到護士即係殮房都咁驚嘅喎。通常都啲師姐都唔驚嘅喎，你真係要俾心機學下咁樣。咁就話明美又冇出聲啦。咁之後見嫻姐話唔係咁算數啊。咁都落到去一齊。但係咧落到去咧，阿嫻姐咧又真係帶去殮房個方向行。咁你明美又唔知點算。跟住佢尾行啦，之後佢一度行咗一度拍住阿嫻姐都忍唔住嘅。佢嫻姐你又話唔係去殮房嘅，點解你又行呢度嘅？之後嫻姐話唔係去殮房啊。之後阿明美話唔係，你真係行緊去喎。佢話唔係咧，去殮房隔離嘅。我話殮房隔離，咁其實嗰度唔係好大嘅啫嘛。講得兩講其實都到啦。咁咧佢就發覺咧，因為其實明美佢都係入過殮房嗰度咧，即係一兩次嘅啫，因為佢做得唔耐啊嘛。發覺咧真係未到殮房，唔係去殮房嗰度嚟嘅。佢之前都仲有啲距離嘅。但係有間房仔，間房咧就有啲奇怪嘅，同其他房唔同。你就有道鐵閘嘅。就之後明美話佢話靚妹你而家同你入去，同你哋打個招呼，你又唔使驚啊。佢講嘅話唔驚啫，明美其實係好驚。有說時遲那時快啦，佢都未。即係諗住話同唔同佢哋打招呼呢件事，我都想考慮下先，即係可唔可以走先？即係其實佢都想咁講，但係都未有得咁講啊！嫻姐已經就咗喺件衫裏邊拎咗抽鎖匙出嚟開門啦。到門就冇，即係雖然係鐵閘，我又唔係咩重門深鎖咩禁地咁樣嘅，一拍就開噶啦。跟住裏邊咧就隨手咧就用條鎖匙咧又可以開埋嗰度木門噶啦。一入到去咧就黑掹掹，之後咧嫻姐咧就順手反手拍咗即係好熟手拍着咗個燈掣啦。點知哇明美一見到咧，佢咩咧？佢就見到係即係佢間房嚟噶嘛，間房唔大噶，應該咧就原本可能係雜物房之類嚟嘅啫。你頂多我諗係8-5尺嘅房嚟嘅啫。即係8-5尺面積啊。呈長方形，深入去少少嘅。佢見到咩咧？佢話真係見到咧，有張台喺度啦，台上邊咧就擺咗個咧好似神壇啲咁嘅嘢。中間咧就有個神主牌，黑色嘅。但係咧個神主牌上邊咧就乜都冇寫嘅。淨係即係個神主牌之後，前邊就有個香爐，香爐就好犀利嘅。即係裏邊咧就即係有點咗好多，即係見已經點過，俾人點過好多香雞，即係好多腳嘅啲香雞，即係嗰啲喺度啦。咁特別啲嘅地方就係咧，張台咧就除咗呢兩樣嘢之外咧，就擺咗好多咧唔同嗰啲咁嘅玩具啊，有新有舊啊，咁樣喺度。之後明美一見到，喂大佬你咁嘅樣，好似啲人泰國嗰啲古曼童咁，我好驚喎。但係都冇計啊，你入到嚟之後，嫻姐就話啦，佢話你裝住香啦，裝住香就冇嘢啦。但係嫻姐就話，但我裝先，之後嫻姐自己裝先。佢裝香咧。你通常你都係掹3支香咁樣喺度裝嘅啫，嫻姐唔係嘅喎，佢哋擺香嗰位咧，即係側邊嗰度嚟嘅啫，好大扎嘅。佢一手就拿咗咧，差唔多成即係平時我哋如果去買香咧，如果你唔係買太多，一般多嗰啲咧，咪有個咁上下，即係咁上下大左右嘅 size 嗰啲桶裝嗰啲賣嘅。佢一手就拿咗咧，差唔多成個桶裏邊咁多嗰種香出嚟。之後就攞啲火機喺度點咗輪之後，點着晒之後咧，就喺度擺就話而家帶咗個新人嚟，佢乜都唔知嘅。你哋咧即係就呢個姐姐，你哋唔好嚇佢啊！喺度正經做嘢啊！呢個姐姐係好人嚟啊！你哋唔好又曳啊咁樣。之後就講完之後喺度插啊，之後佢跟住自己咧又拎咗一手出嚟。之後咧，其實當時明美都有啲已經驚，之後佢但係都冇計啊。嫻姐又點完啲香啦，之後同明美講，佢話嗱，你照學我咁啦，你唔使噏嘢啦，見你咁驚，你上住香就冇即係乜事都冇噶，當打個招呼啦。收尾佢真係即係佢即係插完香之後咧，冇嘢啦，冇事發生嘅。雖然但係咧，嫻姐咧就無端端又講咗句怪嘢，為咗令到佢好驚。佢話嗱，但係咁，佢話。你裝完香就算數啦，你唔好搞台面啲玩具，唔好搞喐佢，即係唔好喐佢啊！佢哋唔中意噶。之後明美話心諗，
喂，大佬啲咁嘅情況掂都唔夠膽掂啦，點會搞啊？咁啊，但係都冇嘢，因為成件事完㗎啦，已經即係佢所謂打招呼呢樣嘢。咁啊，結果啊，收尾佢就出咗間房，又鎖翻度門咁樣。嗱，咁嗰晚咧，即係完咗嗰間啦。咁啊，明美咧就翻到屋企，咁啊翻到屋企啊好攰啦，咁啊去瞓覺。咁啊點知喺瞓覺嘅時候咧，就發咗一個怪夢。個夢裏邊咧講嘅嘢係咩咧？佢話發夢咧，就唔知點解咧，就發夢居然自己咧一個人咧就行翻去咧嗰間房嗰度。咁啊，即係沿住條走廊咁樣行啦。咁啊喺個夢裏邊咧，即係佢已經叫自己咧，即係喂唔好去，唔好去。即係其實佢有少少意識自己係發夢嘅，但係佢又控制唔到個夢，即係有啲似嗰啲清明夢嗰啲啊，即係嗰啲 lucid dream 啊。其實應該揾一集我哋應該要講下嗰啲清明夢嗰啲嘢，因為呢啲同靈異嘢都好大關係下。咁啊，但係即係總之類似咁嘅情況咧，相信大家都應該試過噶。即係其實你明明發緊夢嘅，咁但係咧你都知道自己係發緊夢，咁但係咧嗱有啲人就話控制到個夢境嘅，咁我都試過幾次，但係我發覺係控制唔到嘅，逼自己醒咧，即係諗住孭埋隻眼3秒鐘之後會醒，即係同自己咁講咧，都唔醒嘅，都係唔會醒嘅，即係真係要等個人自己醒先醒。咁明美嘅情況就係咁啦，佢都控制唔到，佢雖然知道都係應該係發緊夢。咁啊，但係都冇計，佢完全即係俾人控制住，佢自己即係好似一個觀眾咁樣，即係人哋 set 咗部攝影機，咁佢又睇戲咁啊跟住個鏡頭，咁啊主觀鏡咁啊行前之後就去嗰間房啦。咁之後咧，去到間房度咧，佢之後佢又諗住間房死咯喎，唔係有意入去啊嘛，裏邊好鬼死驚喎。咁但係就唔係入去，佢見間房裏邊咧就冒咗啲煙出嚟，即係好似有少少個感覺，佢話第一個印象就似火燭。咁但係咧，佢話除咗冒煙之餘咧，佢話仲覺得咧，即係有啲張力咧喺間房度咧，就向外咁樣砰，即係有啲節奏咁樣咧，即係好似有啲係向外推咁。佢話嗰個推力咧，佢直情見到咧，個鐵閘咧都好似俾佢推到咧，即係砰，即係有啲震下想向外推咁樣。咁佢已經喂大佬，咁佢都之前去過一次啫，佢都唔知咩料啊嘛。咁你突然之間你出現過咁嘅情況。咁啊睇即係發生咩事咧？咁啊就喺度諗緊都諗唔明嘅期間咧，佢突然之間咧就有人咧覺得好似有人抓佢件衫下邊，即係個低位咁上下啦。咁即係好似俾個僆仔叫你咁樣抓你咁樣啦。咁啊佢話見到咁啊俾人抓喎，之後即刻耷低頭一望咯。之後咧就俾佢見到個僆妹，咁啊着住件衫咧都 OK 嘅喎，但係即係啲時髦嗰啲紅色，即係少少紅色嗰啲咁嘅裙啦。咁咧，但係咧就紮住條孖辮，咁啊話咧，佢第一個印象見到佢嗰條孖辮，佢就醒翻起咧，當日佢喺樓梯度第一眼見到話閃過嗰個女仔嗰個人，佢就話嗰個女仔係似嗰個女仔嘅，但係當時咧個女仔咧就係啲面色蒼白嗰啲，即係個樣咧好驚咁樣，但係就冇七孔流血嘅，但係就冇眼白，唔係冇眼珠，咁啊得眼白嘅啫，咁啊隻手話好蒼白咁啊抓住阿明美啦，咁啊同明美講。佢話唔得啦，快啲想下辦法啦！即係就嚟爆啦，呢度就嚟爆啦咁樣。咁就之後明美話：佢話就嚟爆，即係咩爆啊？之後個女仔又唔理佢喎，淨係喺度講話就嚟爆啦，就嚟爆啦。咁啊越捉越實，之後仲捉埋阿明美隻手添。咁之後明美就開始驚咯。之後心諗嗱，你呢度爆咧就一件事。嗱，閣下呢個咁嘅樣咧，即係我見到你都驚，你咁樣捉住我咧，因為我更加我反而驚，首先驚呢樣嘢先，我擔心呢樣嘢先，咁啊，所以佢心當時好驚。咁佢又話佢最驚嘅時候咧，就突然之間，佢話就突然之間有道白影咧，就係即係個靚妹咧，就係而家你喺個鏡頭啦，個靚妹喺度咁樣，大概呢個位啦，咁啊咁樣扯住佢件衫低呢個位啦，影唔到，因為我扯高啲啦。咁佢話喺依邊咧，佢見到突然之間咧有個白影咧。閃咗出嚟，佢話但個白影咧就唔係平時我哋睇嗰啲鬼片嗰啲，即係個霧狀啲白影。嗰個白影咧係發光。佢話咧，但係佢就睇唔到係咩嚟，一團白影似少少人形。咁但係咧，佢覺得咧應該係似係個女人嘅。之後咧，佢做個白影咧就好似有把聲傳咗落佢個腦度，即係同佢講佢話，即係話即係呢啲事你唔好理，唔關你事嘅，你跟我走啦。咁啊之後一手咧咁啊捉住咗阿明明。咁啊，就即刻拎，即係就掹咗佢走。咁啊，結果嗰個女，即係嗰個女嘅 grid 咧，都即係都當然唔夠嗰度力大啦。咁啊，明美就俾佢扯走咗。咁就喺扯走嗰剎那咧，明美成個咧就即係醒咗，咁啊彈起咗喺張床度。
嗱，咁啊明美咧個夢一醒咗之後咧，咁啊成身冷汗啦，即係嚇到已經，咁啊佢諗住啊，哇發生咩事咧？即係琴晚又遇到單咁嘅怪嘢，聽日翻去一定要即係問下嫻姐究竟，即係聽晚啊，我即係翻去應該要問下嫻姐發生咩事。咁啊結果收尾就嗰日冇啦，咁啊佢日頭都即係繼續休息嘅，咁啊到夜晚啦，咁啊又夜間要翻工，唔係翻到咁啊翻到醫院啦，咁啊佢又想揾嫻姐，咁但係又一時間見唔到。咁但係佢即係正常，佢係有嘢做噶嘛，佢唔可以主力佢四圍揾嫻姐噶嘛。咁啊，佢咧做嘢之餘睇下撞唔撞到佢啊。咁啊，但係即係平時都會有機會撞到嘅。咁但係點知嗰日咧就撞唔到乜滯，即係揾唔到佢。咁之後咧，佢收尾就問個同事啦。佢話即係佢個同事之後佢話，即係你知唔知道啊？嫻姐去咗邊咧？我有啲少少事想揾佢。咁之後咧，嗰個同事啊，另外嗰個護士咁啊，同佢講佢話。個嫻姐，你做乜揾嫻姐啊？你以後都見唔到佢噶啦。之後啊，明美就話喂，點解？即係佢已經即係退休唔做啦。之後啊，佢同事話唔係，佢話嫻姐早2日咧就喺屋企啊，咁啊心臟病發突發啊，咁啊走咗，咁啊即係以後你都見唔到佢啊，你千祈唔好見到佢添啊。咁之後即係明美話唔係話，即係琴晚我見到佢，即係講咗件事，即係琴晚件事出嚟。之後另外嗰個護士就同佢講，即係我叫佢師姐咧，咪係點？即係好翹口啊！咁啊，個師姐同佢講，佢話唔係話你發生啲咁嘅事，你仲即係見到佢，即係仲要去帶你見到啲咁嘅嘢，你即係發夢啫係嘛？即係明美話唔係真噶，你唔信我哋一齊落殮房睇下嗰間房啊！之後嗰個師姐話點會有嗰間房咧？我喺度做咗咁多年，殮房嗰條路我好熟噶，都從來都冇嗰間房嘅，你咪發夢自己搞錯啊！之後收尾佢哋咁啊，之後明美又話唔係咁啊，收尾個師姐又話唔好拗啦，我哋而家落去一次帶你睇一睇啦。咁啊，於是乎兩個打 lift 啊，咁啊落殮房，咁啊落到去睇，咁啊經過嗰條走廊，咁就明美又再行過啦。咁啊，佢諗住即係已經到時一行到就指俾個師姐睇，就諗住一定有。點知咧行到嗰度嘅時候咧，冇嗰間房，咩痕跡都冇，得埲牆喺度。之後明美成個咧呆咗喺度。之後個師姐話嗱，邊度有房啊？即係佢殮房隔籬無端端整間房做乜啫？嗰度有即係如果有空間都俾佢要嚟即係用埋啦。咁之後之後明美已經成個已經都唔知講咩好啊！喺嗰剎那之後，收尾個師姐話你都係好似即係時運低啊，即係古靈精怪見到啲咁嘅嘢。你聽日即係收咗工之後，你就入廟去拜下神咁樣啦。咁啊，收尾明美嗰時都已經六神無主啊！咁樣同佢講啦。咁啊，大家上翻去上邊啊，繼續做嘢啦。咁啊，但係成晚明美做嘢都神不守舍噶。咁你發生啲咁嘅事，你仲可以集中精神？冇可能啦。咁啊，結果收尾佢第二日即係翻到屋企，咁喺度諗啊，越諗啊越驚。咁啊之後咧就收尾諗咗一日，到第二晚翻工嘅時候咧，咁啊佢係遞辭職信，咁啊唔做啦。咁因為咧，佢實在覺得即係自己個遭遇啊，實在非常之恐怖。咁啊，所以咧，佢就即刻咧就辭工咧，就唔再做啦。咁嗱，呢個故事咧，其實咧又唔係話真係即係醫院嘅鬼故嚟計啊。咁佢亦都唔係話真係超級恐怖嘅。咁就叫做一般性嘅醫院嘅恐怖故事啦。咁呢個嘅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對年青夫婦身上嘅。咁個太太發個名俾佢啦，叫 Jessica。咁個先生咧叫 Kelvin。咁啊，屋企佢哋都有啲錢嘅。咁啊，之前都講過啦。咁其實由於講醫院咧，其實當時嚟講咧，就唔係大家講到咁妖魔化。咁啊，而且相對嚟計咧，佢啲人裏邊嘅醫術都尚算高明啊。咁啊，所以咧都即係俾人哋有相當嘅信心。咁啊，當時其實 Jessica 已經即係大咗肚噶啦。咁啊，即係要生噶啦。咁啊，基本上佢就由始至終啦，由檢查啊，即係各個程序開始咧，都係去港度做嘅。咁我理所當然啦。咁到佢生嘅時候咧，咁啊亦都係打算即係會去翻嗰度生啦。咁啊，收尾就件事就係點咧？就話 Jessica 咧就去到預產期早少少，咁啊早咗2個星期個時候咧，就有一日啊，突然之間咧，即係佢兩個咧第一次做人父母啊，唔係咁識啊，咁就覺得啦 Jessica 好似喺屋企咧，好似作動咁樣。咁啊，即係當時都未到預產期噶嘛，咁我老公都未喺屋企陪佢噶嘛。咁啊，結果啊嗱嗱聲打俾佢先生啦。咁但係其實
當時嚟嘅咧就羊水都未穿嘅，不過佢覺得自己想生啫，即係可能個心情緊張，第一次做媽咪，咁啊叫咗個先生翻嚟，咁啊咁先生都好緊張啊 Kevin 都好緊張，咁啊結果就話唔好諗咁多啦，咁啊嗱嗱聲即刻搭的士去嗰度啦，咁樣去，咁啊去到醫院入邊啦，咁啊去到醫院嗰度，咁啊 Jessica 佢已經覺得自己好似好痛咁樣，就好似真係要生咁啊咁啊但係啲醫生咧就睇佢就即係個醫生檢查完之後啊，佢話就你即係的確而家望上去咧係有少少早產嘅跡象，咁但係你話如果早2個星期咧，亦都即係唔係早好多，咁你知道預產期其實都係計出嚟嘅啫嘛，咁每個人嘅身體狀況可能有少少唔同，亦都唔出奇。咁佢話咁啊，其實都冇事嘅。不過如果你真係即係安全起見，你既然有少少作動啦，咁其實應該而家睇翻你個情況咧，好快應該都會穿羊水啊，即係跟住落嚟會即係一系列嘅步驟，即係要分娩啦。咁佢話你入院啦，咁你入院應該都冇錯噶啦，即係你既然都已經嚟咗啦，咁啊結果啊收尾就安排咗佢兩公婆入院啦。咁啊話說就最初咧，佢哋去入院嘅時候咧，咁就諗住唔好花費咁貴啦，咁佢哋就揀咗間4人房。咁啊，即係有4個孕婦一齊住嘅啦。咁啊，當時就即係得3個住，連埋 Jessica 都係3個啫。咁即係有張床吉咗，冇人住嘅。咁啊，但係咧，佢就入到去嗰間病房度咧，就居然話咧，就有一個阿姐咧，就喺度咧就好嘈嘅，就即係其中一個唔係阿姐啊，其實即係佢都係個孕婦嚟嘅。咁但係得佢一個自己冇親人陪佢嘅，咁但係咧佢就開到個電視機咧就好大聲，咁啊 Jessica 其實當時個心咧已經個人係緊張，已經有啲煩噶啦，咁啊佢喺開到咁大聲，咁啊都算，咁啊最激氣嘅咧就係咧佢另外嗰個即係睇電視嗰個孕婦對面嗰個位咧，佢仲犀利，咁佢咧就操呢個內地口音嘅。咁啊，佢咧就唔係一個人啦，咁啊，佢啊仲有2、3個嗰啲女性嗰啲咁嘅似係姨媽姑姐之類嘅人咁啊陪佢啦，咁啊陪佢不特止喎，你估到，但係都未必估唔到，因為大家應該都曾經聽過類似嘅嘢。佢哋喺嗰度做咩咧？佢哋居然揾咗個咁啊，唔知係爐仔啊定係咩咧，喺度打邊爐，咁啊整埋啲怪，即係喺度整嘢食啦，咁啊整埋啲怪味出嚟。哇！咁啊 Jessica 一入落去已經見到，哇！呢度又嘈。之後嗰度又喺度打邊爐嗰啲內地人，之後又喺度即係又有啲怪味傳出嚟，咁佢覺得喂頂唔順喎，咁啊即刻同阿 Kelvin 投訴咯。咁啊 Kelvin 咁啊第一次做爹哋咁話，喂唔緊要，揾護士即係調房咁樣。咁之後佢同個護士講，咁之後個護士話，佢話調房都得嘅，但係調房啊即係要收錢嘅咯。咁其實當時咧，Kelvin 都想投訴，即係佢都想話佢話唔係啊嘛。即係我哋袋都未放低，床都係啱啱坐落去啫，即係咁樣調都要收錢。之後護士話係啊，咁啊冇計啦，咁啊 Kelvin 都要調，咁啊收尾都調咗嘅。咁啊結果收尾佢就話你哋嫌即係呢度咁樣唔好嘛，咁啊調間雙人房俾你啦，咁啊但係貴啲嘅。咁啊 Kelvin 話唔緊要啦，係錢呢啲嘢。咁啊收尾就去咗，收尾真係調咗間雙人房。咁啊好彩啲添，因為咧間雙人房咧，另外一張床咧又即係未有人入住啊。咁啊變咗咧就得阿 Jessica 一個人就霸晒成間房，即係雙人房啊當單人房咁住。咁啊佢見到咁樣，哇！成個人清靜晒，咁啊好高興啦。咁開始就將佢即係帶嚟嗰啲嘢就全部擺好晒啊。咁啊各樣喺度即係安頓好晒啦。咁啊去到深尾，咁咧其實咧佢話翻，但我唔肯定呢樣係咪真。佢話其實當時嚟計咧。佢話曾經同護士講過嘅，佢話即係如果你就嚟生的話咧，佢個醫生可以，即係佢先生唔係個醫生，個先生咧可以陪佢喎。咁但係就即係當然唔係瞓咗隔離張床咁樣瞓喺度夜晚陪佢啦。佢話佢即係可以加錢開張床俾佢，即係就俾佢隔離陪佢嘅。但係如果隔離有人，即係但係通常呢個都係啲單人病房先有嘅服務嚟嘅啫。咁但係如果你隔離到時有人入住咧，咁你就唔可以咁，即係你就唔可以咁做噶啦。情況好簡單啫，因為你無端端人哋第二個孕婦見你個男人就瞓埋喺度，咁梗係唔中意啦。咁所以就話如果有就唔得噶啦。咁啊，收尾佢哋就諗。咁樣好啦，咁啊到佢真係要生的話，咁我就即係會咁做啦。咁但係因為當時嚟計咧，阿 Jessica 嘅情況咧就已經緩和咗啲嘅啦。咁啊算數，咁啊佢嘅先生又冇陪佢，咁啊由得阿 Jessica 過1-2晚先，即係覺得如果佢再情況密啲，即刻打電話就即刻去嚟陪佢噶啦。咁啊結果啊，收尾阿 Jessica 就自己一個咧就喺嗰個醫院度等。咁但係據個醫生講話，其實都唔會等好耐噶，即係睇佢嘅情況，呢1-2日裏邊一定生噶啦。
咁啊，結果收尾啊，見一切事即係入咗夜之後啦，咁都亦都冇乜特別事發生。咁啊，Jessica 諗住啊，好啦，咁既然係咁，橫掂都就嚟生，而家又冇乜嘢，咁啊，盡量趁個時間，早啲時間休息下啦。不過佢話佢呢個題外話咧，好似講得太多。佢話佢仲想洗個頭添，其實不過收尾冇洗到。咁就收尾就話，咁就佢就開始瞓。咁啊，但係咧佢話咧，其實嗰陣時已經唔係好夜嘅啫，但係就過咗，其實就已經差唔多10點零11點到啦。咁啊，佢亦都唔係話咁易瞓得着，咁都係半夢半醒咁樣啦。但係咧，佢就話咧，成日聽到咧走廊咧有好多咧，好似細路仔咧走嚟走去咁嘅聲，即係喺度玩咧，嘻哈哈咁笑聲喺度。咁啊，佢又覺得奇怪，喂，冇理由喎，呢度婦產科唔係即係兒童科，就算你即係兒童科嗰啲，即係小兒科嗰啲，你都冇理由俾啲細路仔咁夜仲喺度玩啊，所以佢覺得好奇怪啦。咁啊，初佢都唔理，咁但係收尾嘈多2次之後咧，佢啊試下就走去開門睇下究竟發生咩事，點解會咁多僆仔喺度走嚟走去啦。咁啊，收尾就當佢落到床，真係聽到即係佢仲係聽住嗰啲聲，咁啊可以開門咁去睇啦。咁點知當佢一開門嘅時候咧，啲聲突然之間冇晒，咁佢一望出去咧，冇人，空蕩蕩一間走廊，根本上就冇嗰啲細路仔喺度，咁啊一切都好似佢自己幻想出嚟咁樣。咁佢開始嗰時都懷疑自己嘅，即係咪我諗錯咧？即係所以佢都算數啦。咁啊閂翻度門啦，照上床瞓覺啦。咁啊點知瞓到冇耐咧，結果又係咁。又係聽到走廊咧，好多小朋友咧走嚟走去啊，嘻嘻哈哈咁嘅聲。咁啊，於是乎佢哋條氣又唔順啦。咁啊，佢又仲有啲興添。咁啊，諗住落床，即係如果真係見到嗰啲僆仔咧，咁啊鬧下佢哋咁樣噶啦，或者又向護士投訴之類啦。咁啊，佢就真係收尾就再落床走去開門啦。咁啊，但係結果咧情況咧就同頭先一樣。咁啊，都係冇人，又係即係乜都見唔到。但係佢曾經都同護士講過嘅，即係話即係撳咗鐘啊，同個護士講，佢話喂，護士小姐，你哋點解出邊咁夜仲俾啲僆仔走嚟走去啊？嗱，雖然我開門嗰時候見佢唔到，咁可能佢哋走咗，啱啱走咗去啊。咁但係喂，你哋睇緊啲得㗎，點解會咁樣？咁啊啲護士咁啊，梗係公式化會同翻佢講啦。即係佢就話冇可能，即係我哋。即係夜晚呢度咧，就絕對唔會俾啲小朋友喺度走嚟走去咁樣。但係咁啊 ，Jessica 又話唔係，真係聽得好真嘅。但係護士又講得好肯定，佢話冇可能，因為即係譬如佢哋個病房一長咁嘅病房啊，個護士站咧其實就喺個走廊個頭嗰度嚟嘅。即係其實個護士站嗰度一望落去咧，係望晒成條走廊嘅。咁之後佢就講翻即係成個情況俾佢睇啦。咁佢就話。喂，如果即係而家咁嘅情況，如果有僆仔走過，我哋抬頭望落去已經見到啦。咁啊真係冇噶。咁啊嗱，佢話可能係咁，因為你就嚟生，你都知孕婦啦。咁有時啲荷爾蒙分泌上面有少少即係失衡之類啦。咁你可能有少少幻覺嘅啫。你唔好諗咁多，即係你即係快啲瞓啦。嗱，如果你真係覺得瞓唔着咧，我即係再睇下問一問醫生有冇咩辦法啦。咁啊 Jessica 又話佢話咁都唔使嘅，咁我再試下瞓啦。咁啊，收尾佢就再瞓。咁啊，收尾瞓落去咧就 OK 啦。咁啊，但係其實佢本來係熄燈瞓嘅，但係經過咗啲小朋友呢單嘢之後咧，佢都覺得有少少古怪啦。但係佢又唔係太信呢啲嘢，但係佢都唔夠膽熄晒燈瞓，佢係開咗個廁所燈。咁啊，有得即係有少少燈光啦咁樣瞓。但係佢收尾又真係再冇嗰啲小朋友喺走廊啲聲，咁佢瞓得着。咁啊，但係當佢瞓到半夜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就覺得自己隻腳。即係佢床尾下邊自己隻腳嗰個位咧，好似俾人即係抓下咁啊咁感覺，但係個抓嗰個感覺咧就唔係話好大力，即係抓你咁樣，咁就即係痕痕地，即係冇乜力，但係你好似感覺到有嘢咁樣啦。咁於是乎咧，咁佢就成個咧就扎醒咗啦，之後望落去，佢一睇，哇！咁一睇俾佢嚇一嚇，佢話都唔係嚇到成個彈起應該話，佢話咧。佢即係喺個昏暗嘅燈光裏邊咧，就見到一個咧，就唔係 BB 或者咩，即係一個好似肉團咁嘅嘢，即係似係一個人形，但係就係一個肉團嚟嘅啫。就你唔係好清楚見分開到係即係頭身手腳呢啲咁樣部位嘅分唔到嘅。咁啊係一嚿嘢咁樣，但係咧佢就見到佢有雙好似手咁嘅嘢咧，就慢慢係沿住佢隻腳咧，咁啊向住佢個身喺度爬。咁佢咁樣見到咁樣梗係好驚啦，咁啊試過想踢開佢咁樣，即係你正常反應想踢開佢啦，咁啊踢佢唔開嘅，即係發覺自己隻腳冇乜力啊個人，咁啊點算咧？但係佢當時又唔係俾鬼壓嘅喎，即係佢喐到嘅喎，只不過佢個身啊即係冇乜力，
咁啊踢佢唔開。咁啊，當個僆仔就嚟爬到上去即係膝頭哥咁上下個位嘅時候，咁開始越嚟越驚啦。佢當時即係其實本來一片混亂，但係收尾都醒起，哇唔係喎，叫護士，咁啊即刻即係轉身咁啊撳個鐘咁啊叫護士嚟啦。咁啊點知撳咗好耐咧都冇反應，啲護士都未嚟。咁個僆仔咧就越爬就越上，咁啊爬到上去大髀咁上下添。咁之後唔應該叫僆仔，個肉即係個肉團啊。咁啊收尾咧就正起佢都唔知點算，驚到想狂嗌嗰一刻咧，突然之間咧就房門就打開咗啦。咁啊阿護士咧就入到嚟，咁啊護士入到嚟第一件事開燈啦。咁啊當佢一開燈嘅時候咧，阿 Jessica 咧就話咧，佢就見到個肉團咧突然之間就冇咗啦。咁啊之後佢又將成件事同個護士講啦，咁啊好公式啦。咁啊護士又話佢即係你梗係發夢啊之類嘅嘢啦。但係咧收尾阿 Jessica 都半信半疑啦。但係佢就望下自己隻腳，咁啊明顯咧隻腳上邊咧係有啲爪痕之類嘅嘢喺度爬過咁樣，即係唔係一條過咁樣啦，而係斷斷續續，因為佢即係爬嚟爬去唔同位噶嘛。咁啊爪痕唔係好深嘅，唔係話爪到見血嗰啲，咁啊紅咗少少嘅啫，即係可能係我哋會係咩情況會係咁咧？即係可能俾啲唔係好利嘅嘢刮到啲皮，咁你紅咗，但係就冇流血冇剩，即係咁上下腫起咗少少啲咁樣。咁之後佢同護士講：佢話你睇下，喂我隻腳咁樣喎，你仲話我發夢？之後護士話：佢話唔係啊，呢啲咧你自己諗多咗嘅啫，呢啲可能係皮膚過敏嘅啫。咁我同佢講，佢收尾就打電話同佢老公講，咁啊收尾佢老公咧就問：咁你使唔使我趕嚟啊？咁樣。咁啊，由於之前講過嘛，佢有個嗰啲家床服務噶嘛，咁啊結果真係半夜3更咧，佢老公咧就嚟到醫院啦。咁啊，收尾真係好彩，咁啊即係因為佢隔離都冇人，即係冇人入住啊嘛，隔離張床。咁啊，真係俾佢老公可以加床就陪咗佢瞓咗一晚。咁啊，自從佢老公嚟咗之後咧，咁啊一切又好似趨於平靜，好即係正常一樣，乜事都冇發生，咩奇怪嘢都冇。咁啊，阿 Jessica 都終於可以安心咁樣瞓覺。咁啊，但係亦都即係呢個咁嘅恐怖嘅情況，亦都唔使佢忍受好耐，因為咧佢第二日咧就真係作動得越嚟越密啦。咁啊，結果咧亦都就收尾亦都即係喺同一日裏邊咧就分辨咗，咁亦都但係安全嘅順產母子平安咁樣。咁但係到佢生咗之後咧，咁其實佢啲私家醫院唔會公立咁樣，即係我唔知公立係咪啊，即係會調佢第二個地方咁樣俾佢瞓啦。咁私家醫院唔係嘅，本來咁啊通常都係去翻嗰間房俾你再休息翻咁樣嘅啫。咁但係佢都話唔得啦，即係趁橫掂呢個咁嘅情況，咁就都要調房。咁啊結果收尾就調咗房，咁啊佢老公亦都繼續陪佢。咁啊其實就生咗之後住院啊，唔使住好耐嘅啫。咁啊住咗2日，咁啊結果收尾就出院噶啦。咁啊叫做即係生咗之後，佢老公亦都陪住佢期間咧，亦都冇咩古怪事發生。咁佢哋收尾咧亦都順利咧帶住個 BB 咧，咁啊開開心心咁咧，咁啊出咗院。好啦，咁今次咧個故事咧就嚟到呢度。咁所以如果大家咧有啲親身嘅靈異經歷咧，咁啊或者係你喺親戚朋友度聽翻靈異經歷都好啦。咁你如果想同其他聽眾分享的話咧，咁可以投稿俾我嘅。咁啊投稿嘅方法咧就好簡單啦，你可以用手機咧或者係錄音俾我咧都可以嘅。咁你只要咧跟住咧電郵喺呢個電郵地址咧就可以噶啦。好啦，咁今次咧就嚟到呢度，咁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